望波灘，望波灘。因為有仔應該先係，總之我一定係同一個房，一係咩同學，一係兩個人，都係自己係要做。你知嘅越嚟越勁喎，係咩？係。之前嗰支唔好從係呢支嚟㗎嘛。我係之前嗰支，我呢支係一路都用緊嚟嘅。不過有時攞車仔揸，都落嘅。但係調翻轉頭，可唔可以？好似好細粒嗰時候。係一個跟一個啊！佢手打係歐係啦，係真係係啊。因為我都住嗰邊，以前啲水同埋而家冇得加，而家冇嘅，因為你之後咧冇落少咗，所以我有時好似都會有時點解？Hello，我打你家因為我諗諗下，呢條友知喎，我覺得係佢嗰陣同我講，我又唔揾人，過嚟啊！公中，將佢擺翻喺後邊度得得。一個跟一個啊！
㗎嘛，咁點會漏咗啊？我行埋你唔講，翻嚟。阿星又唔使上，然之後佢哋阿星唔使上佢哋，然之後啲上圈嗰啲又唔使上。Aiden，你同 Matthew 換位啊？點解佢哋面試啊？你幫我成日問翻佢哋，你問我點解？頭先唔會傳呢個位啊嘛，你一係就 cross 入去，得唔得啊？傳波要大力啲啊，同學！聽啦！我諗到點樣？OK。Matthew，防守而家你喺呢位啊！係啦，唔使落到底㗎啦，遮住咪得咯。你哋近㗎嘛？中間！大佬，有2分鐘啦。你想我點啊？揸！攞咗個位先，冇蘇，買。中間！位。好啊 ，Matthew。希頓，掃出嚟！慢波啊！好啊！快到！好啊，希頓，好跳！大隻啲跳！出嚟！聽到。阿哥！先把住個位，一甩咗嘅話，你叫翻你終於上翻嚟啊嘛！呢位就呢位啦 ，OK？ 係你打俾人睇波，執啊！
哥，左邊啊，左邊，開左邊。一條準備。老炮，繼續，繼續。打開呢條裏邊收大睇。哦。Kevin， 你 keeper 嚟噶嘛？你驚波啊？係嘛？佢咁樣擺晒態咁樣，你都唔衝出去。如果真係你守龍門咧，人哋埋你咧，你聽我話，係嘛？睇住，睇住。呢單人早少少攝過嚟啦，係咪？你係得呢條線咁打啊？係明買明賣㗎啦。借佢，逼佢落條邊度，逼佢落條邊度，逼佢落條邊度。好啊，飛陣，幫佢啊！俾 Matthew 掉。Matthew， call in。Man on。Matthew 加油啊！死啦！好，哎呀！好啊，就翻邊再嚟啊！如果你唔覺得話啲機會成馬嘅啲嘢，出嚟俾你試啦！哇！8點嘅
Matthew 嗰度啲多餘動作唔要啊！你夠膽問多次？你有本事問多一次？跟住啦，你都唔使聽㗎啦你。我知叫你放，我叫你翻屋企啦。多謝。好啊，星。你都冇叫阿媽煮飯。阿星。阿星唔係射中間，射歪啊！我咁簡單喎，佢哋唔係射歪咗，射歪咗，射歪咗即係射歪少少。唔係，我啱即係咁波睇唔到佢點樣。佢射咗去隔離，抄咗右邊咯。呢個叫滑傳。有好多咩？黃星唔係射中間，射歪咗。俾佢落條邊度，俾佢落條邊度，俾佢落邊，俾佢落邊啊！收過嚟，收過嚟，收過嚟！阿星，移過嚟！ I am not awake。快啲！如果啲波要傳得嚟咧，我隻手抖。過嚟咁啊！我幫我褪上嚟啦，幫佢啊要。喂，我喺度唔知。好上。OK。好上。過嚟。OK， 攞埋你。